好，而家去提水啦。我呢度有漩渦啦，已經。我錄緊影。咁啊，呢度冇水出㗎啦。係啊，一滴水都冇啦，已經排晒啦。我呢度。好啦，去檢查埋呢啲啦。你大部分嘅嘢收埋入邊。呢度，呢度將放隻公仔得意啲啦。呢度就咁啦，搞掂啦。我哋又學啲酒店咁樣擺牙刷杯，呢度抹咗，呢度都抹咗，呢度抹咗，清潔咗。呢個幫你擺出嚟示範單位，人哋先會包個包裝紙，再用波波袋，跟住入邊有發泡膠，加40蚊真係唔錯，淘寶。嗱，單位搞掂咗啦，將呢度打啲玻璃膠，費事跌出嚟啦。呢個整咗唔中，個客如果覺得嘈嘅，掹咗個插蘇啦呢度。得唔得？咁啊，呢啲清潔好晒啦。咁啊，呢個燈掣回氣仔都換咗啦，靚幾多？呢個都清潔好晒。嗱，浴瓶都整翻啦。臨時啊，叫個客細力啲用啊，因為始終個碌未換啊，得唔得？咁啊，跟住到呢度整個廁紙俾啦。嗱，啲鏡抹得咁乾淨。好啦，跟住呢度啦，女士們最憎就係呢個廚房點洗嘢啊！我幫你拆咗入邊個 filter， 而家咁大水壓係咪好洗好多咧 ？OK 咗啦，幾準？幫你 check 過晒啲渠 OK 嘅，去到水，咁啊呢啲都得㗎啦。呢個櫃咧爛咗嘅，我幫你整翻。個膠爛咗，呢啲清潔咗。好啦，到呢度啦。房間呢盞燈都幫你抹乾淨晒，啲外殼抹過，呢啲抹過，呢個清潔咗，入邊都清潔埋，得唔得？門都抹咗㗎啦。咁啊，呢個都清潔咗，得好，跟住呢度清潔咗 OK 晒，試過晒 OK 㗎啦。咁啊都交流啦，叫個客慢慢小心啲用啦，錫住啲嘢就 OK 㗎啦。咁啊大致上係咁多，有冇咩唔清楚？呢個門鐘就係呢度啦，得唔得？呢個又費事拆啦，一拆咧呢個花㗎，唔拆得。咁啊搞掂啦。我建議咧唔爭我少少，我哋報價內容咧一塊櫃門板值幾多錢咧？你同佢，總之我記得下低好少板嘅，我報價好似報2-3隻係佢整爛咗，因為嗰啲係宜家家私嗰啲木板。咁咧，如果你唔爭我少少錢咧，換埋佢前面嗰2隻送晒俾佢，咁一套過整齊啲咯，明唔明啊？阿梁哥，記住呢度有個 L 型嘅嘢。梁哥，我記得佢係好似4個櫃筒啫。呢度咧你要度埋呢個 L 型出嚟啊，因為佢呢個架咧係跨住呢一隻門㗎，我唔記得咗咩嚟嘅，所以我話有隻 L 架咧，你要記住要做定出嚟咯，明唔明啊？你要小心呢一個位咯，1、2、3、4隻咋，係肯定係4隻門嘅嘢㗎，你哋5隻咋，你留意下。
最近好忙啊，啲師傅好多翻唔切嚟，喺度做緊搭棚啦、整鋁窗啦、換緊冷氣機啦。朝頭早就係咁啊，我1點鐘就要翻工啦，盡量啦，翻到公司熱天冷氣機壞得好犀利。嗱，Kevin 個客咧之前可能用咗呢啲，或者咧一個好似有 USB 咧可以揈上揈落嗰啲咧，仲呢啲咧就唔應該咧插風筒嘅，因為呢啲咧佢講到明咧總用電量咧其實係唔能夠超過1000火㗎，而風筒係用緊2000火㗎。咁有咩唔好嘅地方咧？你用電過量犀利，呢隻腳呢隻叫火線，呢隻腳咧係會電死人嘅。咁咧你摸落去嗰陣時，嘣！咁你咧就會咁樣黐住咗啦。咁咧呢隻腳就會溶咗喺入邊。咁啊呢一隻佢夾硬掹出嚟，咁啊隻腳溶咗喺入邊啦。呢隻腳咧就半天吊啦。呢隻一定出到嚟嘅，呢個冇用電㗎嘛。咁啊導致到咧你個插蘇個蘇面咧嗰個面咧就爛咗啦。啱啊！佢呢個就主人房嗰個熱水爐啊。咁啊〜嗰啲電壓嚟咧冇電啊，有電會嘟，嗱呢啲冇喎，咁啊跟唔到呢個索掣喺邊度？佢有個大總掣咧，即係好似你屋企嗰個，佢呢度開關啫。嗱呢度安咗啦，正常應該會聽到滴啵聲嘅。嗱呢個客廁嗰度聽到啦，就有個廁喺嗰邊嚟嘅，但係唔知喺咩位置。我都係抄緊。嗱，卡文佢而家呢個情況咁樣嘅，見唔見到呢個有燈啊？呢個就係個主人廁熱水爐，佢呢條電就叫控制線。咁咧呢度咧就有電嘅。正常咧呢條呢條咧就係信號線。咁啊交到過嚟，檢查咗啦。嗱，呢度有啲電線喺度嘅，呢度都冇電嘅，就係呢條信號線唔見咗。咁啊，跟過晒你啲成個電箱，呢個就係我今日都要換埋去嘅呢個係主人廁所嘅熱水爐嗰個3相索掣。咁咧，而家就唯有咧就靠客廁打着，佢打着嗰陣時咧，呢個掣咧就會啪一聲跌落去，就呢度就縮翻嗰條電過嚟，咁咧就導致到你呢個有熱水爐俾翻佢嗰邊啦。所以咧，主人廁所同下次個熱水爐咧就靠晒呢個掣去估晒啦，嗰個掣冇用噶啦。佢而家個問題咧就應該喺呢個天花入邊，入邊有個箱，個箱嗰紮電線，如果要換要成咧，就要拆呢個天花，由嗰度捐上嚟，呢度有個位，呢個接駁位嗰條電線應該熔斷咗啦，導致到冇信號交過嚟，就係咁啦。機度，跟住咧你行咧，跟住可以幫你部電話充電佢啊！哦，上緊嚟啦，已經去到7樓啦。越高越恐怖喎！你睇下，好型啊！見唔見到啊？架機上緊嚟啦。好彩唔大風，呢個大風。係啊，今日大風唔喐得啊！見到啊，升緊上嚟啦，Logan 就嚟到8樓啦。嗱，你睇下。你屋企如果能夠裝一部呢啲咁嘅冷氣機，裝屋企，屌屋企，唔使瞓啦屌！哇！原來咁大部㗎！哇！屌呢度睇，原來先睇到係佢咁大部啊！其實好恐怖，一大風少少都屌嘅。嗰架車都驚到要走啦〜
哦，咁啊個球啦，屌一部，兩球咯。點解唔影晒你？哦，佢好嘢喎，又可以好平衡上翻嚟喎。冇人企喺度嘅。兩部真係，下邊啲車唔夠膽行。但係你呢度一路側過嚟嘅，屌啊！你睇下，你其實嗰個人要拉人拉，你要拉翻出去啊！唔好咁危險啊！唔得揦啊！咁咧呢個咧，因為你咬得太過犀利啦，所以你而家唔好開到咁盡啦，可以攞到油箱就得啦。打個3粒拉丁喺度嘅，咁咧係 OK 嘅，平滑嘅呢個位 OK。咁你翻嚟鎖翻到，咁啊最緊要唔好攞到咁盡，唔好做90度就得啦，就係咁啦。注意呢一度咯，咁其他 OK 嘅。大佬，呢張卡複製咗2張。冇你呢一隻咁嘅晶片，因為你嘅 UIC 咧，我喺小兩嗰度揾到呢2張係 UIC 嘅，寫到啦 ，copy 到一模一樣。係呢個就係一座13E嘅，而家換咗啦，華洛斯個牌子換到華洛斯。好啦，咁咧啲水咧就正常啦 ，OK。咁咧咁掹起咧就 OK 啦，得唔得？撳翻落去就會鎖，得唔得？如果咧擰多一下咧，佢就唔會跌落嚟嘅。你要記住，扭一扭翻逆時針扭一扭，得唔得？得唔得？就咁啦 ，OK 啦。嗱，佢呢個咧就可以咁樣啦，一縮嗰陣時咧有油壓嘅。就咁咯，得唔得？盞燈咧係咁啦，呢個色再開，就米色再開，黃色再開，再開白色，飛利浦 OK。望下個 logo， 飛利浦 OK 啦。咁啊，而家搞掂晒啦，試一試下隻門先。而家可以咁樣啦，咁咧可以確保最起碼一定可以閂到啦。咁啊假時間咧，如果你好慢過嚟咧，都係得嘅 ，OK。咁啊跟住到啦，而家做一個動作，我而家拉翻隻門翻嚟，咁啊跟住到咧一齊過翻去啦，就係咁啦 ，OK 嘅啦。咁啊再試多一次俾你睇。佢會先一拉呢一陣門，真係覺得正常，我 OK 晒㗎啦。咁咧已經全部打翻晒玻璃膠啦。嗰塊位置我同你修補咗啦。咁啊，而家同埋最後一陣巴師傅實招手。OK 啦。我行半年前，哈姆崖上接連出現咗多位東方不敗，佢哋試圖誅殺殘暴嘅日月神教教主任我行。不過每次都俾佢。世界奇妙物語。呢度係邊度咧？呢度就係華匯院線，隔離有新光，呢度就華匯影視。係啊，梁哥係咪玩鳩我啊？抌呢3件大嘢喺我度，唔使去廁所啦，呢度死撚緊啊！我呢一嚿嘢已經唔使做生意啦，仲唔使3個月停業？佢話起碼3個月先，我覺得可以裝嘅。而家寄咗過嚟，唉死啦大鑊！估下呢個幾錢？輕飄飄垃圾嚟嘅，我操幾撚光？幾光？Telescopes must be a facade. We gotta see what's underneath. 喺最佳餐廳。聽唔聽到？
嚿磚起咗，漲咗起身啦，起咗。一個方法，拆隻門落嚟，用收邊機收一收，都係呢個方法，冇第二個方法。攞走2分就已經搞掂啦。要揾埋你幫手先可以落到嚟，隻門咁樣咁大隻，一定要用收邊機收。夢裏百花正盛開，夢醒再沒有存在，付過千般愛，換到千般恨，誓約已經變痛過。呢度門個門啊！呢個係個廳啦，個廳呢度爆晒啊！到呢個就嚟到露台啦。嗱，呢個當你就係一隻門，呢度就係佢嗰條尾啊遮住啦。咁呢隻門係而家呢個維修位咧就係呢個入邊噶嘛。咁咧你就可以咁樣為例，啱啊喺佢個碌，咁你默計咯，攞拉尺度高少少，知道嗰個燙碌個位置呢度。最好開個32或者40個窿啦，咁啊跟住到咧入邊咧有個細嘅緊頭喺度咁樣搖下搖下，一格一格。但係你一定要開，點解一定要開正中間咧？因為你個門咧行到過嚟呢度嗰陣時，你可以褪後就可以維修呢個位，向前又可以維修到嗰個位，一定要計啱呢個同一個定點，即係你個門咁樣，咁啊就唔好開2個窿，開1個窿咁啊。到嗰陣時咧，買翻我哋裝燈嗰個一個圓形個司令杯蓋咧，就冚翻落去遮醜，就係話俾人哋聽呢個係維修位咪得咯，就係咁簡單啦。嗱，燙到呢度咧就得啦，停咗啦，個底又唔見花喎，得啦，唔使啦，唔使啦，嚇。咁咧個底係冇拖地嘅，嚇，應該係上邊。係難開呢度。係啊。咁但係咧，而家嗱咁睇咧。完全冇山口喎，我睇下即係好難維修喎咁樣，嚇，完全冇遇到要維修嘅喎，但係一條路軌係明嘅。我邊度嚟過佢哋？終於俾我捉到啦！呢個。阿勝哥哥，你睇一睇咧，我部機今朝唔着喎，冇咗畫面，咁個風扇咧不停係咁轉，但不開機之前啊，風扇未轉之前咧跌咁嘅聲嘅。呢晚我整好咗啦，呢個 set 埋 OK 啦。咁啊，
可以睇下住頭試一試啊！我而家開租開細人哋成啲壓縮機器有聲。咁啊，呢部唔使講啦，呢部係正常嘅。好，跟住又到呢部啦。呢部都有聲啦 ，OK 啊。用摩托傳緊，整好啦。你可以帶出嚟試啊！哇！屌，落雨喎！我呢個街啊，好撚大雨喎！早晨啊，契爺，我呢只你咪知道我間鋪喺邊度嘅？我可以遙控開門嘅。你我一撳咗掣咧，滴滴滴滴，你聽到滴滴聲咧就可以坐。你打俾我，我就可以遙控，即刻用遙控開門。跟住你喐喐隻門咧，就可以開到入嚟啦。呢兩袋嘢嚟嘅，呢袋紅色加藍色呢兩袋。呢袋紅色係藍牙耳機，呢個係電腦。你記住兩袋要攞晒啊！到嗰陣時，張支票幫我擺喺呢度得㗎啦。唔該晒，契爺。走嗰陣時記住幫我坐一坐隻門開鎖翻。贏共魚點會輸啊？呢隻亞東熱水爐搞掂換晒，見到成套呢個門鎖搞掂，可以自己彈出嚟啦。剩翻 CD 調轉翻呢個 C， 呢個 D， 另一次。A B C D 得唔得？明唔明？搞掂。嗱咁啊，而家啲整好咗啦，聽日先裝翻呢個製面啦。咁啊，臨時有啲嘢，啲灰又補咗啦。嗱，幾慘，幾多灰要補？全部都要補。呢個要補，呢個又要補。咁啊，聽日禮拜日開工啦。咁我而家方法咧就呢度過嚟呢度到條東江咧，攞啲送風嗰啲大麻包袋執撚死佢，盡量淨係啲水過嚟，唔好啲污糟過嚟。咁啊，跟住到等我啲污糟嘢咧生，令到呢條渠死撚咗先。因為你如果用英泥封，第時好撚麻煩。咁啊，跟撚住到咧，我呢度咧，咁啊佢淨係得清水過嚟，咁啊湧上嚟，經浮高啲，咁啊過我哋條屎桶過撚翻過去，因為我哋條屎桶咧4寸噶嘛，咁啲污糟水咧，我哋由5號鋪樓上沖落嚟咧，其實咧啲污糟咧就係得1/3，咁呢一度開2個窿咧，啲水咁樣流落去咪得咯，咁樣你明唔明？簡單啲嚟講咧，佢哋咧我哋都有條通江嘅，呢個係大嘅，呢個係雨水嘅，咁啊雨水呢一條通江我哋死咗嘅，咁咧我哋因為發現呢個5號鋪嘅雨水渠冇撚用，咁我哋做咗一條咧，直接上咗樓上嗰條駁咗對雨水渠，咁啊做咗一條5號鋪嘅樓上嗰條喉咧，就喺呢度行嘅，咁啊反正冇啊，點撚知咧佢撲街咧，佢有條公渠咧就呢度塞啲水倒湧完之後過埋嚟我呢度，咁佢而家啲污糟水咪經過我哋呢度再排翻去5號鋪咯。嗱，大佬就係聽日要換呢一條嘢啦。呢一條入邊嗰條網仔啦，得唔得？就係呢條網仔，聽日就係做呢條啦。而家又用咗一招新嘅油漆方法。你搞到我11點幾先過嚟，而家油咗一陣，而家油第二陣啦，油咗第二陣就咁靚啦。最近改良嘅。係啊！
靚仔呢度唔係 hotel 啊，唔係酒店喎呢度。搞咩啊？冇嘢冇嘢。你佢你咁我報緊警啊而家。你咁都玩得㗎？佢有冇？佢嗰個女仔係咪喺度㗎？佢有冇精神㗎佢？嗰個女仔有冇精神㗎？你搞緊咩喺度？報咗警㗎啦我而家。你唔好行開啊！你真係唔好行開啊！你去酒店啊嘛？屌，呢個唔係廁所嚟㗎嘛？搞緊咩啊？你哋真係。第一次。哇！食緊毒品啊！太空油啊！屌！我鬼知啊！我唔識你咩？病咗，熱力結地病咗。我出生之后，慢慢相信你说的，你相信的双眼都不高。我从小咱们的祖国，幸福好家，爱家哎呀！送给所有朋友，龙年龙马精神，马到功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恭喜发财！谢谢大会。我們大會已經接之前多謝你先，同時亦都好榮幸邀請到香港工業總會第20分組香港貿易服務業協會各位理事同埋執委嚟臨現場支持，多謝你哋。仲有香港殺蟲業協會分成2部分，第一部分係我哋嘅儲備基金。咁第一部分嚟講咧，就會有港幣166萬，而第二部分就係我哋銀行嘅現金，就會有438453個3毫9。咁而將第一部分祝願在座每一位身體健康、家庭幸福，多謝大家。都不再等候，別放手，不再要走，夜街穿插左右，令我越痛痛快快似可需要走，大雨落在七彩雨多兩秒似急流，實在想七彩雨多的心水馬騮，夜裏當賽，天空去追似極大感受，行在路上一起睡都飲多幾罐酒，在七彩雨多兩點似急流，實在想七彩雨多的心水馬騮，夜裏當賽，天空去追似極大感受，行在路上一起睡都飲多幾罐酒。後面嗰啲靚仔靚女，你哋出嚟跳啊！出嚟跳啊，好嘛？繼續跳好嘛？好。梁哥，你覺得我整得靚唔靚啊？換晒啲燈，啲燈光效果靚嘅，咁啊還成台咧，整好晒啦。床啦，得唔得？Hi, Florence. All the light using for the LED tube very good, very so beautiful 啊。Today follow up and then buy the seat, toilet seat. 房間冷氣機點解會唔凍咧？根本都冇晒雪種啊，一滴雪種都冇啊！開過試過。
咁而家着緊機㗎，聽唔聽到啊？着緊啊，都冇雪種，一係漏晒，一係壞鬼咗，2選1。哥你好啊，聽日咧你攞翻呢個買香錢俾翻阿謙啊，呢個80蚊，跟住到咧以後淨係過嚟擺我呢度啲嘢咧，淨係擺呢一笪得啦。咁啊，嗰本簿咧就照樣 keep 翻擺喺呢度，呢本簿唔使擺喺我櫃桶。咁藍色嗰本當然喺度啦，一個左一個右咯。唔該晒。咁多日假期啊，仲喺度對緊啊管理費啊，係啊，仲喺度做緊師傅。你撳得快手得滯啊！睇一睇，你撳咗呢個 SL 右鍵，撳老鼠內容，你撳咗呢個雙容性啊！你剔咗呢格啊！呢格唔可以剔㗎，你一剔咗就係咁樣黐線㗎啦，要熄咗佢，撳套用再開個先得啊！呢啲鋼筋咧就磨過晒㗎啦，咁啊，跟住到聽日再跟一跟，咁啊，跟住到就要買啲物料過嚟整啦，開始。師傅，呢一隻白色藍色字呢一隻袋咧好易穿啊！阿成買咗另一隻白色橙色，你叫阿成嗰啲同佢換翻，因為聽日上高 van 咧整穿咗，人哋架車要賠錢俾佢嘅。你叫阿成轉一轉翻啲袋啊！拆緊咯，好恐怖啊！呢度清乾淨晒俾你啦，我準備走啦。鎖匙喺出邊，慢慢1979。緊個牆啊！我間房啱啱油完，而家清潔緊。唉，你哋就好啦，咁多嘢做，我喺呢度清場啊！呢個就係冷氣師傅啦，拆製面。全部呢一紮製面拆晒去，搭翻英泥，跟住到買埋啲地氈，同佢鋪埋4000蚊 ，O 唔 OK？ 呢個爛咗，即係佢哋其實自己啊，就就份糧啊，呢個唔咗個身，搞掂。做緊油漆啊！天氣黑啲啦，係啦，好清楚望晒啦。早晨 Kevin， 佢喺呢個廚房呢個窗出邊，見唔見到呢個有個水掣咧？見唔見到？呢個就係你個水掣啦。Kevin 你好啊！咁睇到咧，樓上個即係呢個天花點解會咁樣咧？上高啲鋼筋啊爆咗好多啊，爆石屎爆得好犀利嘅，需要通知管理處去通知樓上整一整，睇下有冇漏水。而家眼睇落去咧，咁樣睇落去咧係衰嘅。
叫佢望一望樓上先啊！樓上爆石屎喎，即係漏水搞到我哋呢度咁差得咁緊要咯。佢跟一跟啊，見到啲灰破晒。咁咧呢度有漏水痕跡啦，最差喺呢一度，因為呢個水龍頭係唔會有份嘅，即係樓上有漏水啦。Kevin 你好啊，咁咧呢度咁成個地下濕晒咧，問題咧係呢個，哦，等意思啊，係呢個見唔見到呢個水滴？呢個咧係個水膽爆咗，咁啊過高，咁佢咧就咁樣躝咗喺出邊，咁咧呢個位咧，第一唔可以用膠喉嘅，見唔見到啊？滴緊水啊，就喺呢度啦。幾犀利就得，咁啊就係呢個熱水爐嗰個叫做高壓皮，唔應該咁樣行呢度嘅。我哋正常做法係呢個角度流落嚟，做喺側根，咁樣先係最佳選擇。阿彪，你幫我影呢一個嗰個門鉸個樣啦，一隻定兩隻定三隻？呢條框咧就應該係半有一個 C 型咁樣趌出嚟嗰隻嚟嘅。你就話佢呢個咧咁樣生過嚟咧，就應該係有個止口嘅嘢。你係咪話呢一度嘅下低有流水咧？佢呢個有個咁嘅 H 型嘅趌出啲嘅，咁啊個止口閂埋咧就唔會揈水嘅。我就要你呢啲資料。出邊外牆咧漚到爛晒啊！呢個要搭棚門窗啊！咁啊，我喺出邊隔離個廳個窗影過嚟睇唔到，但係呢啲已經嚟聽下，空晒鼓啊！一定要喺出邊做翻好個防水先。咁出邊嗰條主渠嗰條喉咧黃晒嘅，我懷疑都有人漏水，外牆要做翻防水先。咁啊，成個窗門。咁如果你想呢度裝把抽氣扇咧，就到嗰陣時咧 T 條電上嚟，當回氣爐佢出邊有個電掣，回氣爐着就跟住佢個抽氣扇就着，佢可以選擇唔開個回氣爐啫嘛，冇嘢嘅。咁呢度可以裝翻把抽氣扇啦。咁門窗嗰陣時，如果裝咧，建議裝翻個方形啦，第時好悶啲咯，用綠濕布都得。大佬，你有冇見到我呢個充電器啊？淨係一個圓餅嗰個，好似又唔見咗嘅。咁咧，呢個第三個係個屏，呢隻都好難開啊！你見唔見到粒螺絲啊？喐下喐下，呢個咧就話俾你聽咧，個玉屏咧下低呢個勾同埋個碌都有事。如果咁樣換咧，同你買嗰個新嘅玉屏咧嘅價錢差唔多。建議就等人度一度尺話俾你聽，同個屋主講報翻價，因為佢下低冇咗呢條 L 型脷啊，爛咗啦已經。整咧去買埋啲嘢咧，去拆個碌咧係唔着數嘅，見唔見到啊？嗰啲碌已經爛晒啦。而家就換咗啦 ，OK 嘅。咁啊睇到咧就而家呢個水位咧。停咗水㗎啦，個水位咧就少少咧就睇下啦，水位 OK 嘅，晾住咗啦 OK， 就冇趌上嚟嘅。咁啊，而家試一試啊，就係咁啊，波先換咗頭喺呢度。而家行緊喺西環尾睇多單中原嘅介紹啲嘢，望完就翻嚟啦。早晨啊，長哥，你睇下，係喺電腦至睇到啊！你睇下係咪好搞笑咧？用電腦先睇到你老婆發嗰張相，所以華為啲機點買得啊？咁啊，可以睇住有先，將清乾淨，啲燈又齊晒㗎啦。咁你自己
咁樣撳就着到啦，咁靚啦。走嗰陣時記住熄燈啦。咁啊，微細嘅嘢未執，嗱呢啲咧個燈着嘅啦，係咁啦。咁啊，廁所板未換嘅，咁啊呢一度啲房捉晒先啦，仲有啲小維修嘢未整啦，咁睇住有先啦。唔該。龍哥咧唔喺度，阿星咧喺度。龍哥咧唔喺度，梁哥咧唔喺度。我哋私家車油缸裏面啊，條喉塞唔到落去好多嘅。如果我哋用咗大約，我今次用咗2/5，剩翻5/3。5/3咧入咗大約1米，入咗1米之後入唔到啦。應該裡面係佢唔係嗰啲咁嘅貨車嗰啲4方形嗰啲啊，所以迂迴曲折咧塞幾都塞唔到條喉。而家抽唔撚到油。我閂埋道門，嗱，阿標呢個係咁樣啦，要個扭咧係咁樣，逆時針扭個出嚟係咁樣嘅。但係有陣時咧，呢支針咧會落住喺呢一度，自己小心啲啊，就係咁咯。順時針呢個有橫紋，順時針扭就可以扭翻入去，扭到差唔多盡啦，唔好再扭啦。如果唔係咧，卡死咗啦。咁最緊要就係試一試得唔得，掃唔掃到水，咁 OK 啦，搞掂。超平嘅手提電腦 i5 8代，開到機㗎，你睇下400，係咪好撚抵屌咧？阿標呢個情況咧，你可以咁樣諗，我甩晒呢粒，呢個，將呢度個石膏板向呢邊解，連埋個底。成套向呢邊褪，呢邊到嗰陣時封翻塊石膏板，咁啊變咗，反正都要周遊出嚟，咁我就可以褪翻封翻，只係呢個身後向呢邊褪過少少過嚟啫嘛，咁啊搞掂啦。你好啊，唐生，佢呢度啊，佢呢度咧個玻璃膠冇咗。呢度啲玻璃膠咧褪晒出嚟，呢度我淨唔見咗條玻璃膠。咁佢沖涼嗰陣時一定會喺呢度咁樣流出去嘅，就係咁啦。嗱，阿標，因為我換咗呢條 U 型，換咗呢條 Y 型，咁啊而家你話呢一度嘅，我要你呢一度呢一點有幾多寸話我知，呢度有幾多寸話我知，呢個有幾多寸話我知，呢個有幾多寸話我知。咁我密因為短啊嘛，我可以分開就唔使嗌高高 van 咯。如果唔係我咁樣一條角，我就要嗌高高 van 上嚟咯。你咁樣一點點我就唔使，我可以界，我可以預鬆少少界開佢咪得咯。搞掂啦，嗱睇下，咁樣咪可以同步開關咯，整好啦，換咗啦條鋁條喺呢度，換咗條新鋁條 ，OK 啦。因為咧佢呢間好衰啊，買滿3000蚊至免費送貨，你件嘢得280蚊，我真係唔知佢收幾多運費，我問一問佢先。咁咧我都驚你哋啲同事咧，因為個鎖匙咧開唔到啫。我而家換咗啦，冇呢部嗰個咧就開到你呢隻門嘅。咁啊，呢度有個鎖匙箱，可以搞個跟住呢個咁咧密碼咧調到1979，加撳佢咧都可以有。但係記住用完唔該你擺翻條鎖匙入去啦，因為我哋要裝修啦。唔該。Penguin Star again. Oh, it's very good. You can see painting. Oh, pink.
This is the sea bear. You can no use the water using it. All clean. All clean. Here, okay. Okay.呢個超凍溫，羊毛香鐵。屌你老母，英兜立立喎！啲膠袋你睇薄撚到，屌你老母，都唔知邊個諗出嚟嘅。你老母啊臭閪，又要用錢買，貴撚到啊個袋！你老母印一立立政府嚟嘅，屌你老母啊臭閪！呢條咁嘅李家超，聽埋呢咁嘅啲嘢講，你老母啊臭閪！依家好啦，好環境啊香港，啊經濟好啦好啊！你老母啊臭閪，睇下啦，到時啊周街抌噶啦，啲人啲